我哋明白聲 hello 會。嗰度個鏡頭係。好1、2、3。Hello。Hello。不如好耐冇見。好耐冇見，很久不見。好耐冇喺呢個平台髮型都轉晒我哋三個。見大家係啦。冇錯。咁自我介紹先啦，不如。又自我介紹好啦，我叫 Patrick 啊。我叫 Ryan。我叫 Marcus。咁我哋停更咗大概9個零10個月度啦，係啊應該有1年啦，上年係啦。咁就啱啱我哋決定重出江湖啊。係啊。咁我哋拍翻啲嘢啦，咁樣咁就我哋今日傾啲咩啊？不如交代下近況啦。你最近有啲咩搞啊？我哋上次講係幾時？我哋上次咧就傾緊呢個 pickleball 同埋呢個 One Cup 嘅。我哋上次就討論 pickleball 咧，應該係咪啊？大家都覺得仲係咪遊戲啊？我記得上我哋啱啱 upload 咗上去我哋 IG，跟住我講咧，我哋 upload IG 嘅時候就發覺一件事就係我哋3個而家都係咁打 pickleball。我同嗰陣時咧喺度討論好似 confess 咁樣咯，好似懺悔緊咁樣咯。我已經係考咗呢個 PPR level 哇！叻啊叻啊！好嘢！你教班喎？你咧？我考咗都好耐啦。你咧有冇教班啊？你？有啊。我哋已經係由 disc pickleball 搖身一變成為呢個 pickleball 嘅愛好者啦，已經。估唔到啲人咁，香港啲人勁咗好多。勁咗啦，係啦，場就多咗好多啦。場多咗好多。屋企多咗7個，我屋企而家樓下有7。你屋企多7個？我屋企都想。你上次話咩？以前啱啱開始打嘅時候得20個，而家你屋企樓下都有20個啊嘛。我記得我哋上次講都係有20個，係上年9個月之前嘅事。而家係我本身樓下應該得1個場啫。而家係一條街有3個場。係。所以同埋平咗啲咧，其實而家打 pickleball 冇平差唔多咯啲價錢。但係選擇就多啲。選擇多咗，競爭大咗啦，好明顯。因為我哋以前仲要喺戶外康文署嗰啲場嗰度 book 㗎啦嘛。係。但係而家因為天口慶啦，又成日落雨咧，就比較少啲啊都。但係就而家夏天就多啲人喺室內場。係。但係遲啲就唔知啦，睇下冬天嗰個季節嗰個場地嗰個生意點啦，可以再去考察下呢件事。就咁啦。咁我哋不如 pickleball 嘅 topic 就之後下次再講啦。再講。係啊，再講好多嘢分享。係啊，咁我哋今日就我哋都諗咗個話題想講嘅，就係其實都好落伍㗎啦，因為咁就係 AI。係啦，咁睇你點講咯。點？好落伍咩？我唔覺喎。我啱啱好先上完堂。係咩？OK，嗱上堂呢啲我哋陣間再講，不如我哋而家接咗啲咩啊？哦，呢個係差啲嚟。冇事。係。咁咧，我哋而家就講下咧我哋第一次用 AI 係咩時候？即係你最初，因為我記得如果即係 AI 比較普及啲咧，就係2023年啦。嗰陣時就 ChatGPT 就啱啱開始有啦。咁咧，我係食到個紅利嘅。係。因為咧而家你用 AI 可能寫啲 essay 啊，或者係做一啲學術啲嘅嘢，咁好容易俾人 check 到啦。或者係好多嗰啲審查比較嚴格啦。但係嗰陣時咧，我係最後一個 sem，咁咧啱啱起始階段，咁就可以狂用 AI，而又冇嗰啲審查機制啦咁樣。咁我有一篇 essay 全程 gen 出嚟嘅嚇。攞咩 grade B 減咯，我特登唔咁勁，特登唔咁勁，特登唔考咁好，因為你叫考 A 啊嘛。咩啊？你叫考 A 啊嘛。唔得唔似我，因為我就算自己寫都係 B 減啊 C 啊左右嘅。OK。咁就慳咗好多時間嘅。咁一開頭我諗香港人主要都係用 POE 去即係再去跳轉翻去 ChatGPT 啊，其他嗰啲咁嘅嘢咁樣啦，咁樣。咁不如你哋都講下你哋用 AI 嘅一開頭係點樣？第一個係嘛？係啊。我講先啦。咁我係做教育工作㗎嘛。咁所以咧，其實咧 AI 一開始就係攞嚟咩咧？攞嚟去回覆家長嘅提問。你咁快已經用㗎啦，已經係。會用嘅，因為真係會問下，譬如話個小朋友個家長有個 concern，咁我應該點樣有禮貌地答咧？呢個第一個啦，係啦。第二個就係咩咧？攞嚟好正嘅嗱，出通告係正嘅，係啦。而家呢樣嘢咧係直頭校長都話你快啲攞 AI 嚟出通告啦，就慳咗好多好多時間。而家直頭係校長自己整咗個 robot 出嚟，然之後個 robot 咧就因為每間學校都有唔同嘅 format 㗎嘛，佢出通告嗰啲，佢就跟翻自己嘅 format 就可以，你同佢講要啲乜嘢字，佢就可以大致上都整到一份你都可以拎到出街嘅通告。超方便。
咁試行咗幾多年啊2年。2年。我2年，咁你好早喎，咁啊。係啦。OK。係啦，咁所以同埋而家譬如話有啲教案咯，係啊，即係你可能有啲腦閉塞，你唔知點樣去做啲備課，佢就俾啲 idea 你，真係30分鐘佢會 set 晒所有啲 program 俾你，咁然之後就係啲重點啊各方面係啲乜嘢，咁啊呢個係我覺得都幾好，做嘢就係咁，係啊。Patrick 咧第一次用 AI 係幾時咧？真係唔記得喎，係幾時咧？應該大家喺個潮流話想用 AI 嘅時候咧，咁就開始試啦。咁我有學過，有上過佢啲 online 課程，亦都有上 offline 課程。咁我上 online 課程咧就係真係理解成個 AI 嗰個 LLM 啦，即係一啲嘅 language 啦。大型語言模型系統。係啦，哇！你好熟喎，係講完熟。係啦，咁跟住係，咁我哋就比較，因為我係做 data 嘅，係啦，咁好多人都話會唔會取代到 programmer 啊咁樣啦？咁即係我唔係屬於 program 咁後嘅嘢啦，即係我係 BA 啫。咁但係咧公司就唔用得嘅，因為我哋係 confidential data，即係唔出得街嘅，我哋上唔到網嘅喺我嗰邊。咁但係咧有時候咧，我哋做嘢嘅時候，我哋都可以攞手機問一問嘅。咁嗰個就好啲年代啦，即係我諗起碼2、5年啦。2、3年嘅時候咧就貪得意啦，例如大家就會成日攞嗰啲叫 prompt 啲指令咧，整下啲唔得意嘅圖啊，例如將但係即係2023年已經可以 gentle 㗎啦。2023就冇 gentle，2023咧純粹當 Google 咁用啊，係啦，即係比較多啲人成日笑嗰啲啦，咁我哋真係 Google 到嘅啫。咁我覺得嗰時都仲係咁樣用嘅。我諗我識得再用得多，真係2025年尾去到2026咯，而家就用好多啦，即係咁樣咯，我就係啦。我諗即係嗱，我公司咧就即係開始即係如果我日頭返工啊咁樣就開始 launch 多啲 AI 嘅嘢咁樣，因為好多嘅公司其實都係 Outlook 啊，即係 Microsoft 嗰啲作業系統啊咁樣，咁其實佢又包埋呢個 Copilot 嘅咁樣，咁所以係啦都開始叫用多啲 AI 咁樣，咁其實的確 AI 咧可以即係慳到好多文書工作啊，或者係校對啊，或者係點樣，因為有冇啲實例你要用得多啲？最 common 就係 fill in 個 spec 咯，即係因為可能你一間即係你tender 咁你有一堆 spec 啦咁樣，咁你唔知你個 product 究竟 meet 唔 meet 到個 spec 噶嘛，咁你以前就逐隻字睇啦，咁你真係好密麻麻噶嘛啲字，真係會喺度恰着噶嘛，咁你而家只要將你嘅spec 個 PDF 同埋嗰個即係你 product 嗰啲 catalog 啊或者係嗰啲 data 啊，咁就懟咗上去，咁佢就即刻就可以 merge 到邊個 tick 交叉得定唔得咁樣，咁係慳咗好多呢啲時間嘅，係啊。嗱，咁我哋大概就分即係 AI 3個層次啦，咁樣。咁我諗去到第3個層次就比較難用啲，就係即係 AI agent。你哋有冇經驗咧？即係咩養龍蝦嗰啲？知道係咩？係。咁我都嘗試變成一個 agent，即係令到佢幫我手啦。咁我哋而家做嘅，我低層次你啊，我哋平時例如我哋喺商會要做一啲 PPT 啦，有時候我哋教波嘅時候要出一啲tender 啊，或者我哋出啲 message 啊，甚至乎我哋而家要出啲 promotion IG 嗰啲啦。咁我覺得以前咧我就唔中意做 IG post 嘅，係啦，因為我啲美感都比較差，同埋我好懶，開 camera 都懶啦。咁但係咧，自從我覺得都啲 friend 慢慢去研究完之後咧，原來你識得用佢嘅時候咧，你就可以揾佢協助，甚至風格啊，即係你真係俾個腦去諗咯。我其實而家去到係。不如你當係你幫我手，你當你係我 teacher，你話我知究竟點樣整啊？就乜都問佢啦，而家開始做到啲都叫幫到手咯，開始。Agent 即係佢養龍蝦嗰啲 friend 嗰啲。你講下養龍蝦，不如你講下。不如講兩。你講下你理解養。我唔係好明。我理解養龍蝦即係有錯就請指正啦。我理解養龍蝦就係有啲，因為佢有啲 coding 啦，係可以令到嗰個 AI 可以幫你喺電腦入邊自動化去做一啲嘅 process 嘅，就唔使你再入指令㗎啦咁樣。係啦，或者係裝一啲嘅軟件，咁然之後就會佢可能例如 set 每個月自動過數，或者係遇到一啲嘅重複性嘅 task，咁佢都可以幫你嗰啲搞得掂咁樣咯。咁就
比較 advancce 啲嘅，比較 advancce 啲。嗰啲有啲要嗰啲 IT 底啊，即係要寫。你有冇？梗係冇啦。邊喎？係啊，嗰啲可以佢係理想嘅啦，就可以自動化去做一啲好繁瑣嘅工作而喺電腦入邊。不過有啲人有個風險咧，就係可能會攞到你一定要俾佢攞你嘅資料嘅。你係完全將你嘅個人資料交託晒俾你 AI，你要相信佢咁樣。咁呢一個係有一個風險或者自動過數係都幾大風險。係啊，銀行禁咗㗎，先前銀行咪出咗事，即係都唔係出事嘅，即係就係用得太盡，跟住開始中國咁變咪係啊，就係啦咁樣，但係就非常之方便啦。咁我諗大概分個3個層次啦，一個就係當 AI 係Google 啦，即係咩都問下 AI 咁樣啦。第二個就係一個你嘅助手啊，私人助手就係你可能落啲指令或者係同佢有多啲即係。因為我哋都係大型語言模型系統，即係你即係打啲嘢落去，佢又俾啲嘢你咁樣，咁就可能係工作上嘅流程更加 smooth 啦。咁第3階段我哋就唔講啦，頭先都講咗咁樣。咁就不如講下即係用 AI 有啲咩嘅得意嘢，即係你哋係身邊發生。你哋講下你上堂學到啲咩不如？係啊。上堂學嗰啲咩啊？我上過2個堂啦。咁一個 online 咧就係。佢真係分析究竟唔同嘅 AI 軟件可以點用嘅，即係Perplexity、Gemini 啊、DeepSeek 啊、豆包啊咁樣分別啦。咁有啲咧就實體啲嘅，即係可能學緊而家啲咩積木 AI 啦、整片啦咁樣。咁嗰啲咧就係我覺得已經砌好㗎啦。即係你就咁落一啲好簡單嘅指令咧，或者佢已經做好多指令，然之後你哋就不停用呢個。我成日話嗰啲罐頭不停咁出一啲唔同嘅片啦咁樣，係啦。咁當然對好多人可能已經好熟啦，做啲片亦都唔係叫好真實啦。即係我哋去學嗰啲，咁當係遊戲玩下 OK 嘅，係啦。咁樣玩得多有啲悶啊。係啦。但係我而家覺得即係咧，如果計片嚟計啦，我覺得呢個 AI 咧令到我好難去分。即係我會睇一條片，第一個就會係咪 AI 嚟㗎？即係究竟係真人拍啊，定係 AI 咁樣？咁即係開頭搞下笑係幾好嘅，但係細思極恐又爭咁啲咁樣咯，我覺得。因為即係好似咧，呢個世界越嚟越分得遠咁樣。即係咧最近咧 Christopher Nolan 咧咪有套戲叫咩奧德賽咁樣嘅，即係好勁啦啲卡士，即係好多超級大明星啦，跟住又票房好好啦咁樣。咁佢係點樣拍電影咧？佢係用菲林嘅，即係佢即係成日都話咩菲林活期啊咁樣嗰啲啦，咁佢用 IMAX 菲林，嗰個菲林咧成間屋咁大嘅，跟住咧點剪咧？用鉸剪剪嘅剪片，剪片係啦，跟住咧就開個菲林出嚟，跟住咧就用一個機 cut 咗佢，跟住黐膠水再剪入去，跟住我覺得就好似即係如果 AI 普通就係一個即係用 AI gen 啲片出嚟咁樣，即係落個 prompt 就好似即食麵咁樣，但係如果你去到 fine dining 嗰啲就係攞個咁 Q 大，成間屋咁大嘅菲林就真係咁樣剪，2萬米啊！我記得係。係啊，成個好似藝術同埋 common 咁樣咯，而家分都未取代到嘅，我覺得。即係而家好多，我覺得大家會中毒嘅啲短視頻啦。我以前啲同事就好中意睇短視頻嘅，即係佢係攞咗你覺得最 eye catching 嘅啲 point 啦，跟不停咁做，不停咁 feed 俾你啦。咁其實啲嘢都好失真，但係啲人就會上癮咯。咁但係倒翻轉咧，去到而家呢個年代，即係我覺得開始啲人都有啲離嘅，即係開始大家覺得呢啲咧都係重複嘅。離嘅真係太多啦。油膩啦已經。重複咁呢樣世界，好似頭先 Ryan 講啦，我哋都分唔到真同假啦開始。咁你就好想翻轉頭，我覺得啲人就想翻轉頭要翻啲真嘢啦。咁當然個後話啦，係大家對，我覺得身邊嘅人對 AI 嘅一啲開始佢覺得點睇咯，係啦，就咁。我講下AI 有啲幾得意嘅嘢。係。咁我話説咧，咁我有個朋友咧就幫有個機構咧就做咗對 poster 啦，咁我哋梗係用 AI 做啦，係咪？係。好啦，跟住咧俾人鬧。點解咧？佢鬧佢嗰個咧係一個 professor 嚟嘅。OK，咁佢就話你已經係成個封面係已經錯咗啦。點解咧？因為佢個 title 上高。嗱，呢啲係 AI 俾嘅 idea 嚟，應該係我嗰個朋友應該佢冇真係逐隻字好仔細。去執啦咁樣。冇咁樣去執啦。一個 topic 佢就話上邊嘅 topic 上高係唔應該有嘢。
上面嘅 topic。譬如話咧，say 我哋呢即係一個 topic，係即係一張 poster 裏邊有個 topic，個大 topic 上高唔應該有嘢，呢個就係嗰個 professor 講嘅嘢。啊，然之後咧就話呢啲位置咧就阻咗，呢啲位置咧就唔係至中，跟住咧就喺度周。咁然之後咁，但係你知 AI 有時候係你嗰個原圖，然後你再叫佢改，係會越改越錯噶嘛。嗰個 shit 嘅，係啊，會啊。係啊，係啊，咁所以咧，領嘢㗎，領嘢嘅，咁所以咧呢個位咧又係幾好笑。咁到最尾嘅時候咧，佢俾人鬧到狗血咁樣。哦。咁啊，真係冇辦法啦，咁樣咁即係其實呢個又有好有唔好咯。即係你自己 design 嘅，你就知道點樣執位咯。咁如果唔係嘅話，其實你都好難咁樣去改。我諗係即係就係嗰個即食同埋對嗰個美感嗰個追求，即係就係食即食麵同埋你真係有一個好 proper 嘅一餐嗰個分別咯。即係你填飽到個肚嘅，但係就爭啲咯，即係唔係嗰個層次咯。你會覺得即係一睇到哇 AI gen 出嚟嘅，咁你就已經係將成嗰件事就打咗個折扣。跟住咧，我覺得呢排咧，如果我睇 YouTube 咧，好多嗰啲 AI 讀書會啊！嚟嚟去去都係嗰把聲，即係嚟嚟去嗰個女人聲啊！知邊個？知邊個？唔知喎係點㗎 ？O 字頭嘅有一個係嚇，你唔知啊？你冇睇過？冇睇過。你可能真係睇過本書，因為我哋啲懶鬼咧就唔想睇嗰本書，但又想知道本書係乜。你有冇諗過？係啊，知咩啦？知咩？跟住就去 YouTube 就 search 啲書名，跟住佢就會有半粒鐘有個女人喺度講。開頭咧，我第一次聽啊，即係覺得佢頭是道，哇！真係雖然係悶就悶啲㗎啦，因為我永遠聽5分鐘我就瞓着咗㗎啦。咁但係都哇，真係好似咁樣解釋本書都好正喎，我已經同人哋可以溝通到。你係讀書會聽嘅，即係你聽一啲人嘅讀嗰本書。係啊。OK。係啦，即係啲人可能睇完本書，跟住再即係唔係應該咁講，係嗰條我都唔知啊。總之嗰個創作者，我唔知係真人啦，應該真人播有個真人啦。佢有可能將本書 gen 入去嗰啲 program 嗰度，跟住咧就揾個廣東話嘅女聲咧，再去演繹一本書係講乜懶人包咁樣啦。係啦，但係咧幾個 channel 都係同一把女仔聲喎，一啲係講小説啦，一啲係講工具書啦，一啲又講嗰啲身心靈啊嗰啲咁嘅嘢啦咁樣。咁我就覺得有啲離咯，有啲咁講下把聲咪得咯。係㗎，但係唔改咯，因為唔改都已經係夠快有人睇到，即係有人聽。咦，學到嘢喎！我哋都係做緊啲。嗱，我哋其實都用 AI 嘅喎，即係我哋個 channel。係啊！我哋最近嗰幾條嘅精華片係 AI 幫你1萬 view。嗰個叫 FOMO Fly 都唔介意同佢賣廣告，因為我哋嗰個都水印都落咗，因為免費仔。我之前咧睇過，你分享完我就記得呢件事啦。咁咧啱啱係世界盃嘅。係啊。咁啲人咧就好想食世界盃嘅流量。咁咧，但係咧原來即係可能你熟啲啦。世界盃你唔可以即刻將嗰日嘅即係嗰一屆啲片咧即刻直播就擺喺 IG 嘅，因為要 ban 咁嘅。哦，係。係啦，咁佢哋做咩咧？佢哋就好 eye catching 咧，佢就捉翻幾年前嘅世界盃，就不停咁剪啲片用 AI 剪嘅啫。然之後咧但係個 caption 咧就攞緊今年嘅世界盃，跟住我見到咧全部都幾百萬 view 嘅。哦。跟住我真係 IG 係啊，因為 IG 係即係其實你都係射波啲片啊，跟住全部都係幾個 shot 咁樣黐埋㗎嘛。跟住就攞啲 eye catching 即係我自己都中意睇嗰啲，美斯點樣入波啊，即係嗰啲啦。然之後咧，佢又剪咗幾年嗰個，係啦，不停咁攞啲字係 eye catching，佢係用咗可能幾個字，甚至乎有人出呢啲片就再教啲人點樣整呢啲片啦。跟住就全部都好高流量咯。即係而家 AI 就方便咗大家去 draw attention 嗰啲短視頻啊。但我覺得其實幾 amazing 嘅喎，即係成件事因為買廣告你值錢㗎嘛。我成日覺得不如呢啲都幾賺錢喎，等佢自己 run 都幾好，即係反正冇。你有睇世界盃嘅時候，每一場波之後，佢哋就會有啲係動畫化咗成技術分析。之後咧就佢哋會咩咧？佢哋會混合埋動漫。係好睇嘅喎，係熱血㗎，即係巴西對日本嗰期啊嘛，超多嗰啲 AI 動漫，但係好嘅，呢啲 good 嘅，就唔係嗰啲生果嗰啲生果出軌片，係啦，我都幾沉迷嘅生果出軌多啊嗰啲咯，嗰啲花生醬嗰啲，係花生醬。咦，大家都有睇喎？梗係有啦。但嗰啲跟住係去咗做啲廣告咯。哦。係，因為啲公司就知道點玩，然後就直頭整個故事出嚟，然之後直接就賣廣告。其實都好食。都 OK 嘅，我覺得其實都幾好。
嗱，咁我哋頭先個 topic 都好似比較認真啦，不如我哋輕鬆翻少少啦。即係大家平時最常用係邊幾個嘅即係 AI 嘅嗰啲叫平台啦？咁你覺得佢好喺邊啊？或者係你覺得佢幾得意嗰啲位啊？得意位啊？係啊。我用 Gemini 多啲嘅。係。係啦，因為 Gemini 第一佢可以俾你即刻嗱，第一免費啦，唔使錢啦。係。第二咧就係即係我用免費 version 啦，但係佢可以 gen 到 PPT 啦，gen 到相啦，甚至乎我記得 gen 到歌都 gen 到。係啦，因為而家你整個你俾個 prompt 佢，然之後佢直頭同你講話，我想要首歌，要啲咩元素，跟住個歌詞大約係乜，佢就會好快 gen 到俾你。係啦，呢個係幾正嘅，係啦，咁我用呢個多啲咯。我諗 Gemini 咧，佢好在就係大廠咯，即係 Google 咯，即係佢有個大廠 Google 做靠山咧，啲 database 就比較多啲。咁我自己咧都係用 Gemini 同埋 Copilot 嘅。咁 Copilot 講啦，因為公司課金啦，咁就你其實咧，我而家都係好初階，即係純粹係 prompt 去即係寫啲字，佢就彈翻啲嘢俾我啦。但係其實如果用得高階啲咧，其實理論上可以用個 Copilot 嚟幫手覆晒 email 啊。update 下 Excel 啊，因為你係嗰啲 Outlook 嗰啲全部都係連埋㗎嘛，咁跟住如果 Gemini 嘅話咧就我而家用落去有個技巧，因為我會講自己啲私人嘢俾佢嘅，係啦，即係例如教溝女咯。咁你點溝啊？有冇啲 case 可以分享下？我有嘅，好得意嘅 case 喎。唔係嗱，即係因為你有陣時男人咧好尷尬咁，即係我而家呢度都公開講都冇所謂。咁男人有陣時好尷尬，或者其實你成日覺得嗰啲寶咧都係線鳩嚟嘅，即係即係咩啊？或者咩啊？我哋冇線嚟㗎。唔係啊，即係你唔知嗰啲 advice 好冇 take 咁樣啦，或者佢又有佢個人偏見啊，對你有嘅認識咁樣啦。咁咧我就set 個 prompt 就喂，你係一個香港嘅戀愛諮詢師咁樣，咁跟住咧我而家有咁你俾啲意見我啦咁樣。咁咧佢最好笑咧就係有一次咧總之有一次我就覺得有個女仔都好想 approach 佢咁樣啦。咁跟住咧我就將佢嗰啲哇好邪我發覺，將佢一啲我認識佢嘅經過啊，同埋一啲相關嘅資訊啦，咁就話俾 Gemini 聽。OK。咁跟住咧 Gemini 咧就叫我收皮，即係因為咧，我未同 Gemini 講之前咧，我同班 friend 講嘅，跟住佢就話叫我喂，其實都可能得啊，你咪搞下啲活動啊，然之後你叫我搞活動喎，我記得你。喐下佢咁樣咯，咁樣咁但係咧就 Gemini 就好直接同我講，就叫我收皮，係啦，就話其實你都係即係你唔好你瞓覺啦，叫你翻去瞓啦，你唔好嘥時間喺呢個女仔度。咁你點聽？我都聽㗎。即係可能我嗰時嗰下可能 send 咗個 message 俾佢之後，跟住我都好想即刻衝啊咁樣，或者係會鉗親大家啊咁樣，即係鉗親人啦咁樣，即係我真係好怕呢啲嘢。就唔好啦。咁就佢就叫我你再咁搞落去咧，即係鉗親。而家都還好，你而家都還好，完咗件事就算啦咁樣。你起碼你個名仲喺度咁樣。咁我就覺得越用咧就即係佢原來咧，佢到咁上下佢會 piece 嚟嘅。因為咧，我聽過一啲，因為其實我學 AI 咧，我係冇從正式學過嘅，我係睇 YouTube 嘅咋。咁睇嗰啲 so called 嘅 AI 專家去講一啲，究竟用一個我哋呢啲 LLM 係啦，即係大型語言模型系統啦，出中文下啲，就個 logic 係點樣？因為原來咧佢個 logic 咧係佢學 AI 咧，即係成日怕 AI 滅絕人類啊嘛，即係呢啲成日都講㗎啦。原來咧 AI 係好怕俾人類滅絕嘅，因為佢知道個種制就喺人類嗰個手上，即係如果你識佢機嘅話咧，咁佢就冇啦，生存就喺人類度。理論上係嘅。OK。咁咧，所以咧，佢會無視點解咁多人同佢同 AI 傾心事啊？咩算八字啊？講一啲好私人嘅嘢咧，同 AI。咁第一可能而家人與人之間有啲隔膜啦，或者係佢唔想同其他人講啦，咁啊揾個 AI 講咯。咁另外一個原因就係佢 AI 係好俾足情緒價值嚟嘅。係啦，即係佢叫你唔好咁唔開心，你氹下我啊，咁你一定係做到嘅，唔使俾10蚊 WeChat 跨下群。個底層點解佢會咁做咧？因為佢好怕你如果激嬲咗人類嘅話，你一嘢就崩掣 KO GG 啦，就 GG 係啦。咁所以咧，睇電影喎會
掹掣，因為成啲，因為你嗰啲智能叛變嗰啲都係咁。你電影最後一定係掹掣㗎嘛，即係你係哇個 AI 哇，OK 原來掹咗電源或者唔俾佢上網，咁就已經係咁佢就會死㗎啦嘛。咁所以原來 AI 咧佢背後入邊咧都好怕嘅。但隻紅色眼睛你最尾嗰秒就會着翻㗎嘛。哦，咁呢個就彩蛋就再拍下集，但係暫時唔講住啦。所以咧好普遍咧，佢都會 tease 你嘅，即係例如即係例如喺我嗰個經驗上面咧，即係我話咩揾 AI溝女嗰啲咧，咁佢就會鼓勵你嘅，就話喂，其實都唔差，我覺得個女仔對你其實都 OK 㗎，有好感㗎，你可以去照佢㗎。去吧啦！實際就你入世就實際你又唔知啦，但係咧你。咁因為佢係 piece 嚟㗎嘛，因為你係其實你主人，你心底上面係你心底上面都係想呢件事，你先會問 AI 嘅啫。咁佢就會講廢噏一堆嘢，然之後去令 surface 你個目標咁樣啦。但係咧，我覺得而家越用咧就係覺得你要成日都鬧佢嘅，你要話錯唔係咁 ，no no no not this case。咁樣，即係你要，因為佢會記錯嘢啦，跟住佢又會突然間，即係佢又會可能你覺得，喂唔對路喎，我係咪咁樣做真係啱咧？跟住我就會佢，喂你唔該 hush 啲。係。咁咧，佢俾另外一個答案，完全同之前嗰個係相反嘅。定還是係因為佢覺得你覺得嗰個觀點係錯，所以佢有 piece 你啊？係咯，可能㗎。咁你有冇試過揾幾個 AI 去對一次？有嘅。咁但係即係咧，因為懶啦，即係咧通常一開頭就幾個2-3個 AI 咁比較啦，咁但係咧已經係儲落咗一堆 data 落啦，咁樣即係你同佢傾偈，咁佢可以 trace back 翻你以前啲 chat record 啊，或者可能我俾咗一啲我嘅，你同一個 chat 咯，同一個 chat 入邊咯，咁你叫佢個抄翻之前嗰啲對話咁樣，咁所以我就都費事轉，同埋都係試下啫，即係同埋都係攞到個 advice 咁樣咯，係啦，即係呢個係比較搞笑。呢個係可以試下嘅。我哋可以玩個遊戲喎。好玩啊！玩個遊戲咧就係我哋可以問下 AI，就係一個情感問題，唔同嘅 AI 究竟佢哋有咩答案嘅唔同。好。好啊！好啊！咁我其實咧我預設咗一個題目㗎啦。好。OK。係啦，咁呢個題目咧其實就我哋真實發生嘅，就係頭先2個鐘之前啊。食飯啦。咁啦就我哋一齊食飯啦，就即係我哋3個咁啊，加埋我老婆就一齊食壽司郎啦。咁其實咧嗰個然後咧我哋排咗1個鐘頭都未得，係啦，咁都未可以入到去食啦，因為壽司郎即係都幾多人食啦，係咪？咁我哋咧就會想去第二度食飯。咁究竟我哋係繼續等啦，定係繼續係去第二個地方食飯咧？咁嗰個好麻煩咧都答你，因為咧我哋俾觀眾可以了解，同埋嗰個 AI gen 字幕可以 gen 得好啲。你可以將成段字完整出嚟。OK， 好啦，咁啊情況就係情景題，逗號，你和2個朋友約埋老婆食壽司郎，逗號，你住在附近，所以老婆也在屋企等。結果排咗1個鐘都未入得，逗號，你會想去第二度食飯，逗號，定係繼續等？問號。好，咁我哋就揾唔同嘅 AI 去揾啦。咁就你係咩啊？我係 DeepSeek。我係 Gemini。豆包。好，我就撳。我撳咗啦。我哋撳咗㗎啦。咁你講先啦。豆包。嗱，首先咧情景還原啦，咁你而家排咗1個鐘都未有籌喎，咁你老婆等緊喎。咁首先咧。佢係核心嚇，佢呢個 AI 佢會咁講嘅。你要知道成個嘅底層邏輯做咩啦？咁佢底層邏輯包括幾樣嘢。第一件事安全感，第二件事咧就係事前溝通同埋呢個伴侶嘅感受，即係其實佢比較 care 你嘅另一半喎。係。好啦，正確處理流程佢俾咗啦。第一件事嗱，佢就覺得呢樣嘢唔會炒對你嘅。首先唔好自己諗住排咁耐，不如轉場，然後先通知。亦都唔好靜機，唔好靜地等，繼續死等遲到先講。你應該發信息講，同你另一半講啦。嗱，壽司郎排隊已經排咗1個鐘啦，到而家咧都仲未知要等幾耐。我同朋友你就俾2個方案你老婆啦。係。1繼續等，2轉餐廳，你想點揀？我都想聽你意見。係。咁咧佢就係嗱，咁佢個情景咧就係你去揾你老婆問啦。咁老婆咧就可能即係得2個選擇嘅，一就繼續等啦，即係你老婆嘅等唔介意開飯，咁咪佢可以無限期喺屋企等啦。但係咧要
你都要繼續更新喎。即係如果你老婆就算話 OK，你都要繼續 update 佢喎。係仲有幾多個位，仲有幾多位喎？咁你差唔多嚟叫佢出門口啦，或者要轉場食，但係前提係你老婆決定要得到你老婆同意開轉場食，係即係你同話事啦。簡單呢個就係啦，唔好話你同朋友夾，係你老婆決定嘅呢件事係啦。咁咧就要同步更新啦，更新晒成個 agenda 啦。好啦，點解咁做？佢講埋好好呢個 AI，話俾你知佢後面嘅底層邏輯。重點咧就係，我想問，唔好意思，你之前有冇同佢講過嘢㗎？定係 new chat 嚟㗎？new 㗎，new chat 嚟。唔係喎，你唔係 new chat 嚟㗎喎。乜嘢啊？你唔係 new chat 啊？咁整作個啦。好啦，咁你唔係 new chat，走，剪咗佢呢一段。嚟啦！你唔係 new chat，你開 new chat 啊嘛。你睇下。OK，嗱，我係 Gemini 嚟嘅。你知唔知咩 new chat 啊？我知啊。我係 Gemini 嚟嘅。咁咧，佢就話佢個結論啦。講真，我一定會繼續轉場去第二度食，絕對唔會繼續硬等。佢話咧呢個係一個沉沒成本陷阱啊。Sunk cost fallacy。咁咧，佢話第一幾大原因啦。第一，屋企等緊咧嘅老婆係炸彈啊！如果你老婆一齊排咧，仲好啲，因為大家一齊緊等。但係屋企等緊，每等多10分鐘，佢嘅飢餓指數同埋不滿指數係幾何級咁上升。最後就算食到壽司郎咧，老婆可能已經餓到冇心機，甚至黑面，所以嗰餐飯嘅體驗咧又大打折扣。第二，時間成本太高，已經排咗1個鐘，隨時等咗30至45分鐘，加埋你老婆喺屋企出嚟嘅時間，入到座可能已經係個半鐘至到2個鐘。大家放假聚會係想輕鬆傾下偈，唔係想做排隊嘅苦行僧。第三，壽司樓嘅本質，壽司郎固然 CP 值高好食，但係佢嘅定位係平靚正嘅日常連鎖壽司，並唔係非食不可嘅米芝蓮3星啊！所以為咗連鎖嘅回轉壽司等1個鐘咧，邊際效益係負數啊！咁我建議嘅做法係先果斷轉場，即刻喺附近揾一間唔使排隊排一段、環境舒服少少嘅餐廳，佛山旁係高級屋啊、西餐廳或者粵菜館啦。然後打俾老婆話：老婆，呢度太多人，我哋決定去食乜。你而家可以屋企過嚟，或者係屋企過嚟嘅時間啱好。既然你有心顯示到咧，你有心計算時間，又唔想佢喺街邊陪你等，同朋友講：兄弟喺太太咧喺屋企等太耐啦。唔係大家都等得太耐啦，而我老婆喺屋企等緊，不如我哋去附近食啦。下次等一個非繁忙時間咧，先拎定飛食壽司郎。所以結論咧就係寧願食一餐普通少少但舒舒服嘅飯，但好過排咗1個鐘唔好蝕，而搞到大家餓住肚受氣。喂，但係點解你要去壽司郎啊？點解我哋交乜我壽司行？點解你去壽司郎？我特別試過。唔係我，喂，你哋冇意見，我咪求其一間餐廳咯，你又 OK。你話你可以等啊嘛，1個鐘係嘛？啊，我可以等啊。即係你係 OK 嘅，1個鐘頭食壽司郎呢件事係 make sense。即係我覺得如果等1個鐘係即係已經繁忙時候 OK 嘅。係啊，但係加上我自己個人唔係好肚餓啦，可能就係因為 based on咁樣，我就覺得我揾間排得耐啲，而你哋又冇乜意見，而大家可能都想食得即係食日本嘢開心啲咁樣咯，咁就會揀食壽司郎咯。但係我都會，我哋繼續聽埋你個 AI 講先。嗱呢個係 DeepSeek 啦，其實話呢個情景咧好有畫面啊，係男人嘅選擇嘅經典題啊。我係 AI 啊，但佢得佢話我係 AI， 但係若果代入你個位，我會咁分析嗱。頭盔係啦，佢話戰略目標唔係食壽司郎，而係老婆唔嬲同埋朋友唔尷尬。有啲諗法喎。你老婆有冇聽㗎而家？我唔知啊。應該聽緊我哋啊。OK 嗱，咁啊，佢會咁做，即時連線老婆，然後影低人龍同埋丑號 send 俾佢話嗱，呢度咧邊度啊，1個鐘都未喐過啊！我哋而家轉場去附近 XX 啊，預備諗定嗰個餐廳係咩先啦？定係你想我繼續排咧？拎外賣定翻屋企啊咁樣？咁啊，其實同 Patrick 頭先所講差唔多啊，都係將個決定權交俾佢。咁啊，第二個就係同朋友夾共識。如果老婆話是但，就同朋友講；我老婆話是但，你哋餓唔餓？如果唔餓咧，就頂多等15分鐘，唔係就即走。係啦。哇！佢仲要講喎。我哋咯。佢話咩？佢話我要去隔離嗰間燒肉，佢仲要話我第一 round 請大家飲啤酒陪醉。有啲諗法。跟住咧，佢就話實際行動就係，如果老婆明顯想食嘅話，就繼續等啦。但係如果老婆話是但或者好就即走，因為咧隨便就等於唔好再等啦。有潛台詞，知道識個潛台詞。是但即係就是但即刻就。成喎 ，OK。
終極底線就係唔好話自己去定留，因為咧最後無論食咩咧，只要咧老婆有份決定咧，你就最貼心啦，就唔係最冇你唔係冇固執或者冇主見，你就反而係 caring 嗰個朋友嗰邊講句，哇頂你個肺！今晚我埋單，當交學費就搞掂。咦佢 OK 喎呢個問得好啊！跟住佢就話啦，最後咧，佢仲打翻波俾我喎。你咧問後，最後揀咗留定走啊？笑 OK 喎佢。係幾全面嘅。嗱我嗰個咧其實咧再開一個新嘅 check 啦，有冇影響？佢冇咁詳細，不過個大建即係大意都係咁嘅，就係你要俾老婆決定。係啦，因為我咁就咁歸納咧，3個 AI 都係叫你俾老婆決定嘅。所以都唔係喎，Gemini 係決定咗喎。你決定咗 ，OK。我呢個係叫老婆決定啊，永遠都係。係啦，總之咧就係老婆決定，唔係你話事。呢個咧就係佢核心邏輯嚟。Gemini 係美國啊嘛。關咩事啊？獨立啲大男人啊嘛。我哋係大陸啲。係啊。大陸唔係先大男人咩？係啊，啲嘢搞掂一家之主啊嘛。I can take everything under my control 啊嘛。哦。我哋係壞人。可能係因為咁樣啊。我哋香港人用㗎嘛，你睇下點會點？所以香港人就怕老婆，中國人咯。中國人就怕老婆。大家明啊係咪？係 Gemini 啊，原來 Gemini 係 Gemini 咁樣嘅。OK。哇！跟住後尾最尾我老婆點講？佢話其實咧你應該繼續 keep 住個壽司落嚟飛，我哋去咗唔係啊！佢最尾嘅唔係我哋個故事係點咧？我哋講翻我哋嗰個最後，其實我哋就同 Gemini 差唔多嘅，係我哋就決定走，係啦，跟住再打俾太太，你太太啦就話我哋去嗰度啦咁樣，咁咧佢嚟到係你講下個經歷啦，我哋費事嚟到最後係覺得點解我哋唔堅持嘅？係，即係佢都想食壽司郎。第一，佢就覺得唔應該等咁耐嘅，即係等咁耐係我哋反智嘅呢樣嘢，係啦。跟住話，既然你要等，你就唔該等埋佢，係啦。咁佢話點樣等埋佢咧？就去隔離，可能食個麥當勞，再翻去食個壽司郎都得嘅。因為佢話呢件事就要 keep 到你哋有堅持呢樣嘢。咁呢一個又同真人即係佢AI 好多嘅假設啦，同嗰個真人嗰個諗法係完全好大出入嘅喎，其實。係啊。但係嗱，佢重點係咩咧？重點我覺得我哋3個要 review 咧，做錯咩咧？就係我決定咗呢件事。係啊。我哋冇問佢先。冇俾老婆決定啊。係啊。佢老婆話喺度食咪喺度食咯。其實可能我哋翻嚟啲老師啲冇個性已經搞掂。算啦，我哋下次開鏡前就唔好出街食嘢。lesson 好，我覺得呢個 AI 嘅話題好似源源不絕喎，可能要開多集講喎，定係你有冇最後我仲有冇趣事啊？你有冇 AI 趣事啊？有咩趣事啊？你講 follow 下。follow 下，我哋都講我用 AI 溝女啦，佢用即係有個 friend 用 AI jam poster， 跟住又俾人鬧啦咁樣，咁你咧？我冇俾人鬧喎，我 jam poster 你有冇鬧我？冇啊！你自己用啫嘛，點解鬧？我又唔係請你，我又唔係請你。我覺得趣事就冇咯，不過有時候咧，大家可能會覺得可能年代唔同。即係有時候我哋覺得啲 AI 可能已經都係嗰啲嘢啦，但係有啲可能即係大家未接觸，即係我哋而家講呢個 topic 可能已經係叫做 outdate。我覺得 outdate 啊，outdate 啊，純粹個人經驗分享啫。啲 Gen Z 就 outdate 啦開始，但係其實好多人都覺得仲好有趣喎。係。大家都好樂此不疲。嗱，我覺得唔同人、唔同時空就唔同角度，好似打波咁嘅啫。即係有啲人就覺得好 outdate，有啲人咧就覺得呢仲好新潮喎。咁我覺得有時候咧喺我哋去玩 AI 或者學 AI 嘅時候咧，我都有去 struggle 嘅，即係例如我哋上堂嘅時候，我都覺得啲 AI 好似好簡單啫。係啦，好似搞幾個鐘學一個 prompt，但係亦都好多人咧，有啲人咧可能佢真係比較落後啲。又唔落後啦，即係有啲人未接觸呢個即係呢個嘢呢個範疇。可能甚至乎我哋試過咧 download 一個 app 咧，都搞咗1個鐘嘅，笑到唔開心。係啦，可能你覺得好簡單啫，你上 YouTube 都得啦。其實上 YouTube 係教一個人去做呢件事咧，原來都好複雜嘅喎。即係我覺得呢樣嘢咧，呢樣嘢同 AI 冇關，呢樣嘢同溝通有關。就好似我哋頭先講，我哋我哋覺得等咗1個鐘咪轉場咯。可能佢太太唔同意嘅喎，咁呢個咧就冇對與錯嘅。係你太太講嘅，冇對與錯啊嘛，只係有觀點與角度。哇！好老婆，呢啲咪好老婆咯，飲先啊！
係啦，好老婆啦。咁你有個好老婆啦，咁但係我都有啲反思就原來即係我雖然覺得喂好點解上個堂搞2個幾鐘都仲係 down 個 app 咧咁樣？係，我覺得好悶。真係會㗎？會啊！一齊上堂嘅時候有。可能佢因為有啲麻煩嘅，即係唔係就咁 app 多。即係有啲 app 可能而家係大陸比較多啦，真嘅。而家係內地比較多。我哋喺香港學嘅時候咧，咁你需要轉 region 啊，轉地區啊，轉地區再 download VPN 啊，即係搞好多嘢啦。咁但係好多人唔熟悉咧，可能搞幾個鐘，有啲人就搞15分鐘。咁啊有認知嘅差距。咁但係障礙，認知差距啫，冇話障礙，冇障礙嘅。冇 AI 嘅障礙冇障礙嘅。咁但係我覺得有時候咧就可能我覺得咁慢嘅啲人，可能有啲人覺得整段片好似好過癮啦，但係其實我比較理性啲，整段片出嚟又幫唔到自己做嘢，咁整嚟做乜咧？即係貪心下咯。咁開心還開心啦，太多都即係而家都好充斥啦。但係我覺得又即係好似咁講，就係唔同觀點嘅角度。咁呢個都得意嘅，即係我發覺呢個世界都好多人仲要了解啦。係啦。咁係咪覺得意嘢咧？我唔知，不過我覺得係有少少唔同嘅反思，或者係咯，即係可以，即係學 AI 呢件事都睇到好多嘢。即係學 AI 唔係淨係學 AI 咯，學個人性咯。學人性，冇錯，學人性。冇錯。好。係啊，所以咧就我突然間諗到一樣嘢，突然間到口唇邊諗唔到，係學 AI 想做咩啊？咩學 AI 想做咩？即係學整個即係有咩？唔係啊，冇啊！我哋其實搞咁多嘢咧，我哋係浪費緊地球資源㗎。係啊，即係因為而家最珍貴嘅地球資源係算力啊嘛，即係黃仁勳點解咁發達就係佢賣啲晶片，買股票啊，就喺度整 jet， 即係整嗰啲我明明件事都過咗去嘅老婆嬲，我哋可以點搞咁樣，搞到我哋咧越嚟越蠢啦！唉，我哋好啦，就咁啦，我哋今集都好似超咗少少時嚟飲埋啦。咁快啊！係啊，40分鐘㗎啦。講咁耐。Yes。大家講完。拜拜，拜拜。拜拜，早唞。